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四腳唐姨頻道。今集嘅內容係同大家去橫琴食個 all day breakfast， 然後就出發去橫琴嘅海洋王國，同為食嘅海獅合唱團4個 high 先。跟住就去揾呢個潛水專員北極熊 Koala Bear， 然後就係去揾我最期待嘅水獺握手見面會，佢哋真係好得意㗎。搞笑啊！我好滑㗎隻手。玩到夜晚睇埋個煙火表演。離開樂園，咁梗係去返最近嘅橫琴區嗰度打返個潮汕邊爐意肚啦。好多牛肉腩喎。今集嘅內容係咪好豐富呢？唔講咁多啦，出發！今日食早餐嘅地點就係喺橫琴嘅華發商都嗰度。呢間餐廳我已經嚟咗好多次㗎喇，佢裏邊嘅裝修係好歐陸式嘅，環境望落都係好舒服、好乾淨，同埋嘢食同價錢方面都唔貴，我個人就覺得好合理啦。咁喺餐廳入邊嘅佈置呢，就佈置成好似去咗外國嘅餐廳咁樣，台同台之間都唔係太逼逼夾夾，仲有佢裝埋吊扇，空氣流通啲，夏天都唔怕熱啦。咁去outdoor嘅位置呢，都係好舒服，同埋都有少少佈置嘅。咁佢個 menu 都好多選擇嘅，除咗 all day 之外，仲有意粉、麵包嗰啲佢都有。雞扒嗰啲60幾蚊，呢個 lunch 嚟嘅。咁有 all day 啦，都抵食嘅呢個。因為我哋都嚟咗好多次嘅啦，不過今次就同朋友嚟呢，咁所以先至再約返嚟呢間。咁佢啲價錢呢，都係40零蚊至60幾蚊。因為我哋陣間要去長隆啦。我哋就嗌咗 all day。份早餐嘅份量同擺設都係好精緻，好足料嘅。拉花拉得好靚，拉花幾靚。我朋友杯摩卡。佢執埋呢個碟個碟，係啊，好英式出嚟。呢份早餐係咪勁大份呢？仲有個薯條都好好食。食咗早餐，我哋就出發去海洋王㗎啦。開完車啦，去飲茶先啦。我哋去到海洋王國泊咗車之後，就入場啦。最近入口嘅停車場就係1號停車場，不過我哋都行咗成10分鐘到先至到。咁入完個門口，佢都有個噴水池俾大家影下相，同埋已經有souvenir賣嘅啦。哇，好靚啊！入咗場之後就會見到一個好大嘅天幕，係 LED 嚟嘅。哇，入到嚟已經好靚啦，覺得。睇下頂，海洋飄喎。
首先入入去到樂園第一件事，除咗去洗手間之外，就梗係去睇下有啲咩紀念品買下噶啦。不過佢裏邊嘅精品多數都係貨小朋友嘅多。哇！呢只咁搞笑嘅，哇！好撚搞笑喎！哇，係啊！即係咩嚟啊？哇，好拉啊！咩嘢嘅？纜車幾多錢啊？個纜車129蚊。海象山。咁我哋第一個地點就係去海象山，去揾海獅啦。咁去樂園入邊嘅環境都整得好靚，好有心思嘅。嗱，大家睇下個海象山幾得意。係啊，佢嗰個海象嗰個好靚啊！我哋4條友仔一入到樂園，第一件事居然係喺度食花生，睇人哋衝落嚟濕身。呢個機動遊戲玩完之後真係會濕晒㗎，我哋見到佢架船入邊裝滿水啊！海洋王國除咗睇海上嘅動物之外，仲有機動遊戲玩嘅，不過我哋都冇玩，因為大家都驚暈。見到可以餵海獅食嘢，我哋即刻買返份請海獅食下嘅早餐先。咁賣魚仔嗰度呢，佢都會有個牌提提大家，清潔咗隻手先至好餵海獅食嘢。30蚊6條沙丁魚，袋嘢好似好大袋。30蚊6條沙丁魚，話平唔平，話貴唔貴，體驗嚟㗎嘛。唔緊要啊。等緊啊，靚仔。等緊。哇，好大喎！啲海獅合唱團真係好醒嘅，一見到人埋去嗰個岸邊嗰度，即刻擁晒埋嚟喺度等食魚仔嘅。喂，成扎嚟晒啦！佢知我揸住咗嘛？喂，呢個頭真係大到冇得頂喎！呢個其中一隻海獅個頭真係勁大，好似巨無霸個頭咁樣嘅，好搞笑。夠唔夠先㗎？嗰個淨係攤咗喺度。海獅合唱團高歌啦，開始。我哋仲見到個好可愛嘅情景，就係隻海獅 BB 爬咗上去巨無霸個身上邊。喂，一個 BB 啊，擒咗上人哋嗰度啊！係你唔得，掉出啲，掉出啲，掉出啲。我等你，我等你。哎呀！呢個後邊呢條等緊佢啦，後邊嗰條，呢把啲幾多條啊？掉順啲啊！掉出啲，掉出啲。大家對呢個海獅餵食合唱團項目都好滿意。後邊嗰隻。每次飛條魚出去，大家都好似開盲盒咁樣，唔知邊一隻海獅會食中。嗱，我一條啦，掉出啲啊！睇下先。俾最細嗰個睇下得唔得？掉咗少少，即係呢隻。哦！佢真係好勁啊！食開啊！呢條友飛過嚟啊！餵下，仲有隻鳥飛埋嚟，想搶我條魚條。你望一望我先啦，係咪影啲啊？屋企攞多啲魚過嚟啊！我知屋企攞多啲沙啲魚過嚟啦。唔俾佢，我呢個頭真係堅超大。佢真係嗌你啊！佢真係嗌你。合唱團首領又開始大歌啦。等佢啲嚟咗先啦。喺後面。哇！嗰個係獅啊，哥哥。佢想攞啊！佢想睇下捉。原來海獅餵食合唱團係有隊形嘅。叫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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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叫！多樣嗰隻，佢最遠嗰隻，嗰隻，佢真名啊！哇！咁沉佢啊！
啊！你而家先過嚟鬧交呢兩條，啊冇晒啦！海獅真係好現實嘅，有魚味就行埋嚟，冇魚味就走㗎啦。之前有魚仔揸下手就成紮衝埋嚟，依家冇空氣，你睇下冇晒海獅㗎啦。呢條全部有粗口啊！係啊，佢係咪諗住喺度有一隻？咁喺左邊餵完魚仔，咁就行去右邊嗰度睇下海獅平時係喺度做緊啲乜嘢嘢啦。原來佢哋都係好中意群居嘅。我爭女嘅佢哋都會。我呢隻我頭幾個。普遍見到啲海獅個個都圓碌碌、肥嘟嘟，證明呢個海洋王國啲伙食都幾好。唔知係鬧交定係玩嘅？成堆海獅喺度 gathering，唔知搞咩呢？喺水底。喺度錫錫係咪啊？喂，但係佢好混亂咯，有3隻都匿埋一齊啊喂！都好大隻。好大啊，之前。咁我哋餵完海獅合唱團之後，就去下一個景點啦。海獅、海豹3個。咁我中意海豹多啲，可愛啲。咁沿途佢都有啲版介紹海洋知識俾大家知道海豹你。睇有斑紋幾靚，但我記得我哋好似喺日本睇佢係好惡嘅。近距離睇呢個仲型。我哋4個都覺得呢個海象山係好靚嘅，所以係咁喺嗰個位度影相。唔係啊，真係好撚快啊！睇完海獅合唱團唱歌之後，我哋就去睇海豹同埋海象游水啦。哦，水底嚟嘅。哎呀，海豹啊！頭先嗰隻有牙嗰隻係啱啱嚟過嘅。我有數啊！好住你喎！呢隻豹。係啊。呢條未有。你睇呢條有先。我都有呢個有。你睇呢條有。呢㗎呢嚿。彈到啊！呢個潛艇炸彈係咪真係好可愛呢？係即係忍唔住要講。好似白哥。係咯。爽到佢。哇！好似嗰個豬嚟㗎咩啊？佢哋仲要咧係轉圈㗎呢隻。係。係咪先嗰隻豹？嗰隻就豹啦，豹。好似燒咁嘅樣嘅。係啊。雖然海豹同海象嘅身形肥嘟嘟，不過佢哋喺水底裏邊真係好靈活㗎。我哋對海洋生物嘅知識真係好不足，喺網上搜查多啲資料先得。黐線，男仔冇拉枝啊？我黐線呢個手榴彈嚟啊！睇完海豹同海象美麗嘅泳姿之後，我哋就去下一個景點出發啦。我唔係講咗。係啊。雖然呢個樂園叫做海洋王國，不過佢都有陸地嘅動物嘅。我有出啲菠蘿散啊！呢個水豚家族懶洋洋咁樣攤喺度曬命，真係爽到不得了。個展示牌就係話媽媽帶住5個仔女，咁爸爸去咗邊呢？雖然海龜喺個缸入邊，寫嘢未啊？不過應該活動空間都夠嘅。呢間仔有背泳啊！好撚過癮個背泳。係啊！呢個咧，雖然海龜都好可愛，不過我都係比較中意海豹多啲。係啊！佢好笑，背泳真係好正，好似成堆三文魚咁啊！背泳喺度。哇！大到啦！睇完海豹同海龜之後，我哋繼續喺個樂園度行啦。又見到其他嗰隻雀，嘴上邊佢不過呢隻雀讀嚟讀去我都唔係好識佢個名點讀。係咯，嗰個係啊係啊係啊！我自己就稱呼呢隻雀做大嘴鳥個飛。一
啲龜真係好長壽。哇，4代人都得啊，真係。全家之寶就全隻龜俾你。4代。我收翻啲牙鋪就入去再睇下。行到我最喜愛嘅水獺見面會啦！呢個水獺大哥係咁伸隻手板出嚟，係咪好可愛呢？兩隻手板啊！睇咗一陣，呢個真係窗口守門員嚟嘅。見到有餵食魚仔賣，咁梗係即刻狗衝去買啦！大家都係30蚊，份量爭咁遠嘅。水獺真係可愛到小妹妹都唔會驚嘅。嗱，依家企前排呢一隻水獺就係出名嘅窗口守門員啦。不過佢嘅手板真係好鬼滑嘅。哇，好滑嘅隻手。呢個水獺守門員長期都守住個窗口位，唔俾其他水獺伸隻手埋嚟攞魚仔食㗎，好勁㗎！呢個水獺球員幾經辛苦先至伸到隻手出嚟攞條魚仔，真係殘住。咦，冇嘅。不過佢隻手就真係滑到好似搽咗勁多 cream， 敷咗好多 mask 咁樣，滑捋捋嘅。睇下窗口守門員幾快，即刻伸咗隻手出嚟，又攞魚仔食啦！好撚慘，真係。望住企後邊嗰兩個球員，有啲啦。個表情幾凄涼，佢長期霸住嗰個想位食條魚仔都冇機會啊！慘慘豬！冇嘅。個守門員真係一刻都冇離開過個窗口，真係激死我！爭㗎，佢唔俾咁樣掉，好撚慘喎真係。想餵下後邊嗰兩個球員都唔得，俾阿老伯搶晒。嗰隻冇得食。冇啊！佢一想行，佢就伸個頭落去砌佢啊！咁去完呢個水獺握手見面會之後，我哋又繼續行下，睇下仲有啲咩玩啦。好似揸咗流灘喎，屌個底買咗份檸檬雞蛋仔，大家係咪覺得好抵呢？38蚊除啊！完咗呢個水獺握手見面會，就見到巡遊啦。呢度嘅巡遊演員，佢哋會派糖俾小朋友嘅。除咗派糖之外，仲會邀請佢哋一齊出去唱歌跳舞，係咪好顧及小朋友感受呢？仲有雜技表演睇添，一路睇一路聽到啲咁愉快嘅音樂，個人都開心好多。最衰佢淨係邀請小朋友出去跳舞啊！如果唔係，我一定衝出去啊！睇完巡遊，我哋就去咗睇企鵝啦。呢個企鵝館望落去，佢都養咗好多隻皇帝企鵝同帝王企鵝，佢哋都有。睇住游泳高手啊，企鵝先生跳水真係幾自然。10米的企鵝隧道，抬頭就能觀賞到館內5種企鵝在你的頭頂上游泳。呢堆企鵝先生同小姐唔知係咪喺度等緊巴士呢？哇！原來2025年有咁多企鵝 BB 出世㗎。呢條透明隧道仲可以望到企鵝游水嗰陣個肚腩添啊，好得意啊！喺呢個角度望上去，好似好多隻雀仔喺天空度飛咁，好鬼得意。黃企鵝啊！但係都似係咁見到有嚿石手多嘅我哋，咁啊梗係摸下啦。去完企鵝館就去揾 Koala Bear 啦。係嘛？打狗啊！去揾 Koala Bear 之前就一定要經過中紅呢個位嘅。呢度嘅中紅全部都坐喺度等嘢食。坐喺佢對面嘅職員會係咁抌啲生果落去，等佢哋接嘅。飛到喎，真係。佢哋有時接到，有時就懶得接。
之前日本嗰啲咪呢啲咯。係啊。哦。睇咗一陣棕熊接生果之後，我哋就去揾 Koala Bear 啦。一入到北極熊館入邊，就已經可以見到水底中嘅北極熊姿態。仲睇到北極熊跳水添，個泳姿真係好優美啊！北極熊跳水嗰陣，大人同細路都不約而同咁樣哇咗出嚟啊！Koala Bear 潛水嗰一刻，我哋以為佢係玩嘅啫，點知原來佢喺水底嗰度執咗嚿嘢食上嚟食。呢個海洋王國巨星 Koala Bear， 佢嘅一舉一動都真係好吸睛嘅。哇，好似成個人咁喎！佢企住喺度啦，依家。嗰個耳仔好短啲啲咧，依家好似係我呢個。玩大到啦！初頭我哋都諗唔明點解 Koala Bear 成日都有嘢食，後尾我哋發現咗，原來天花板上邊係有個餵食口嘅。咁唔怪得佢咁活躍，成日都好似同啲遊客 eye contact 咁啦。原來佢就係掛住望嘢食。睇完 Koala Bear 開餐，跟住就見到 Harry Potter 個 friend 啊！即刻唔望幾轉，佢係費一次睬你啊！又嚟啊！嗨！同 Harry Potter 個 friend say 完 hi 之後，就見到棕熊喺度玩佢嘅玩具大車胎啦，好可愛啊，成隻狗仔咁啊！但係喺後面睇真係成隻公仔咁。係啊，好可愛啦後面，跟住一望前邊，哇嚇到仆街啦！哇！你當佢芝士骨咁咬喎，真係肥。我仔要飛。我哋準備喺北極熊館度走出嚟嗰陣，就見到一個小朋友揸住個閃燈棉花糖，好有型，真係好想買嚟食。小白鯨喺水底嗰度游水，游得幾開心。係啊。係時候下午茶，坐低熱下啦。一個98蚊嘅燒雞餐。OK 嘅，樂園嚟計。我哋去到樂園嗰日，咁啱就係長隆嘅音樂節，咁所以有一個迷你嘅 party time。呢架有晒裝飾嘅巡遊車，上邊仲有 DJ 打碟嘅。同頭先嘅巡遊一樣，佢哋好顧及小朋友嘅，所以啲職員亦都嗌晒啲小朋友一齊出去拉龍，一齊唱歌跳舞，幾咁開心。睇咗一陣間小朋友跳舞，我哋就去到鯨鯊館啊！係啊，沖繩見到嗰啲啊。沿途行去大魚缸嗰陣，都有好多海洋生物，
同埋熱帶魚俾大家觀賞嘅。我就覺得呢個幻彩水母魚缸好靚啊！係咪即係海蜇啊？雖然其中一條鯨鯊去咗仙遊，但係留低嗰啲鯨鯊都好大條，泳姿仲好優美添。呢啲倉魚定咩魚聯群結隊，搞到個幅圖畫幾咁靚。這裡是金沙館的供奉參觀區域，參觀拍照時請不要。佢嗰一條就全世界最大嘅。條魔鬼魚直情成隻紙鷂咁大啊！差唔多咋，即係我哋睇個 picture 咧，差唔多咋。溫馨提醒：金沙館屬於室內動物類展館，館內是沒有任何的表演和演出的。哇！咁快又到晚間巡遊時間啦〜係啊，朝頭早啲車嚟喎，係啊，第二批車嚟嘅喎，有啲誠意喎。好有誠意啊！日間嘅巡遊車隊同夜間嘅巡遊車隊係有分別嘅，佢唔會好 hea 咁樣，日頭出完嗰批車，夜晚就出返嗰批車。咁夜間嘅巡遊車呢，就冇日間嘅巡遊車咁多架嘅。咁不過佢全部裝晒 LED 燈，閃晒燈咁出嚟，又一個新景象。身為遊客嘅我哋，望見都賞心悅目好多啦。佢呢個晚間巡遊同日頭嘅一樣，都係好照顧小朋友嘅。點解？因為小朋友有熒光棒派咯。雖然樂園裏邊我哋仲有好多嘢未行晒，但係時間過得真係快。喳一聲就去到晚間8點放煙火時間啦！佢晚間嘅煙火表演係有埋無人機㗎。係咯，無人機啊！好靚啊！唔知變咩呢？拖上一层黑色的岩石。
停啊！嗰只咧，老何咯咯咯的笑了起来。第二花升上天空，像一颗颗闪亮的星星。咁佢呢個煙火加無人機嘅表演 show， 大約係10分鐘左右啦。不過今次去呢個海洋王國，我哋好多嘢都未行晒，所以有機會我哋一定會再嚟玩過嘅。咁玩完樂園之後，我哋就去開攤啦。咁樂園出嚟最近開餐嘅地點就梗係橫琴區啦。呢條街好多嘢食嘅。係啊，呢度仲要開對嚟，面就係路環喎，仲要山靈神㗎。係啊，呢度對面就係路環嚟㗎。哦，咁我哋今晚就揀咗食潮汕打邊爐。好多牛肉揀喎。見佢門口個櫥窗望入去，全部都係新鮮牛肉手切，應該掂啩。我哋坐低咗之後，就影下個環境俾大家睇下啦，都係乾淨企理嘅，少少裝修咯。最緊要係咩啊？佢切牛肉嗰個位係 open 咁樣俾大家睇到佢啲食物有幾新鮮啊嘛。咁佢就安排咗呢一間冷氣房俾我哋，等我哋坐得舒服啲，同埋冷氣夠啲。獨立冷氣機，打邊爐都唔怕熱啦。我哋4個人就喺點評嗰度嗌咗個餐，跟住然後就再加牛肉嘅。我哋個260幾蚊嘅套餐都算多嘢食㗎，牛肉嘅款式都有4款。仲有河粉啊、響鈴同埋菜添。我仲過咗隔離鋪頭買生腌蟹同埋絲堪，一路打住邊爐一路食添。賣生腌嘅鋪頭正就喺打邊爐嘅隔離，超級方便。我哋仲加咗毛肚同埋其他牛肉添。呢間鋪頭好抵食，下次會再嚟。今集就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鍾意啦，下次見，拜拜。